各種秘技，每雙手改寫名數傳記。時代變，真心真意不變，樂與悲經得起這考驗。滴水多渺小，全憑這信念，還石油給他穿透一天。人在變，一些感覺不變，同並肩，辛苦都算經驗。萬千小雨點，亮似星飛閃，長路裏多得你在身邊。從今日開始，我就將呢個印章交俾你。我嫁俾阿峰，一早已經當你哋係我阿爸阿媽啦。咪以為用呢啲低三下四嘅手段就可以勾到狀元？呢一隻係我為你跳嘅最後一隻舞。點解你而家變成咁樣？因為你欠咗我咯。因為我同老四都決定咗賣張元。我一定唔會俾你哋賣張元嘅。唉，大哥啊，你做人冇咁古板，冇一本通書睇到老先得噶嘛。嗱，賣咗張元，大家都可以分到錢。至於我，諗住出省城開個舞廳，做舞廳大王啊！好賺佢做豉油多多聲，講出嚟都馨香啲啊！好過成日同我講話做豉油鹹鹹濕濕冇嚟貴格咁樣嚇。而我分咗錢之後咧，就會開幾間武館，除咗教傳統功夫之外咧，仲會教埋暹羅拳減肥，一定有得搞㗎。夠啦！張元係祖宗留落嚟嘅家業，養活咗我哋10幾代嘅，維係住萬家嘅子孫。我哋腳踏實地做豉油，咁先係正路喎。阿爸、四叔，你一個開舞廳，一個開武館，唔係邪門就係偏門嘅生意，完全都唔係正路嘅。咁樣係做唔得長久㗎。收聲！老豆講嘢，點到你喺度指指點點？你話老豆已經唔啱㗎啦，仲話埋我混帳啊你！混帳嗰個係你兩個啊！你睇下，你嘅指責識諗過你哋兩個，你係佢老豆，你係佢阿叔嚟㗎。總之萬貫元，我1萬個唔會應承賣。唔好意思，大哥，你已經唔係掌台人，你冇資格反對。我同大哥統一陣線，堅決反對賣張元。老三啊，已經講咗帳院你冇份㗎啦，你收聲啦！你收聲就真啦！你阿哥都係姓萬嘅，點解唔可以講嘢啊？啲男人講嘢，女人仔答咩嘴？咁唔該，你都冇答嘴。我提下你啫。所以我全程係一個嘢都冇講過㗎。老二老四，我知道我唔係掌台人，但係你哋唔好唔記得我有股份嘅。我反對賣張元。好啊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做個投票，睇下買唔買張元啊！好，我反對賣張元，我都反對賣張元，我都反對。我都反對。 6比5，反對賣張元。老三啊，好心你唔好咁天真啊！呢度只得我老四同大哥有投票權，其他啲人要收聲。老四啊，你支唔支持賣張元啊？舉腳支持。唔好意思，大哥，2比1，反對無效。 總之我嘅股份就唔賣，我唔賣。你唔賣，到時大股東入主，只要加多少少股本，話晒事，咁你只係攬住啲豉油缸嘅啫喎。嗱，買咗張元之後，我哋2房4房分到錢，中意做咩咪做咩咯，唔需要俾個家業綁住啊嘛。咪咯。擺好未啊？擺好。誒，夫人，你唔休息一下，啲粗重嘢交俾你下人去做咪得咯？我怕有啲甩漏，招呼唔到就唔好啦。你唔使太緊張，啲賓客未有咁早到。報告專員，德軍到咗。沈王哥，恭喜啊！督軍大人，你咁早到，哇，仲咁厚禮添。唉，今日係你再小登科喎。阿嫂啊，
係男人界嘅光榮啊，值得驕傲嘅事嚟㗎嘛！我一定要早啲嚟賀你嘅。督軍大人，你太客氣啦。啊，督軍，咁我去準備下茶點。好，好。唉，少爺，想唔想啊？督軍，實不相瞞，雙雙佢唔喜歡我娶二太太，所以今晚會避席。咁啊真係可惜啊！唉，等我仲山長水遠，除咗人哋恭賀你之外咧，其實我係好想見雙雙啊！唉，一日都係我縱慣晒呢個妹，佢成日逆我意。好似督軍你啲咁有威望嘅人，佢向來都好敬重佢。有機會，你真係要幫我勸下佢。會，我會。我呢個妹，淨係識得學埋晒啲西洋嘢，我都講佢唔掂。唉，依家咧就華洋雜處，係咪？好似雙雙呢啲咁清純、咁大方嘅女仔，一定有好多啲公子哥兒咧，想追求佢同佢結婚㗎啦。本嚟就係，但佢全部都睇唔上眼。佢喜歡嘅唔係嗰啲二世祖，而係督軍你呢種咁有威望嘅人。督軍大人，你舟車勞頓都辛苦㗎啦，不如先上客房休息，今晚再出席酒宴。好，好。咁雙雙喺邊間房？雙雙佢去咗教堂祈禱，佢仲話今晚都唔會翻嚟。小榮啊，我突然間醒起咧，有啲正經事要辦嚇。等我出去辦完之後，今晚我再嚟飲你嗰餐嚇。哦，咁我派副官陪你出去。唔使，我有副官同埋隨員侍衛啊嘛。嗱，今晚見。今晚見。好。雙雙，雙雙，咁遲嘅？醬園有啲事發生咗，係咧，聽講專員要娶細腰做二太太，今晚宴客，點解你唔使留喺專員府嘅？我不嬲都唔贊同大哥娶二太太㗎，要我坐低食呢餐飯，我覺得好嘔心啊，所以我嚟咗教堂。我想靜下，同埋我幫大哥祈禱，求天主原諒佢重婚。雖然而家已經係民國新政府，但係有好多男人都好似你阿哥咁，中意娶妾侍，甚至乎三妻四妾。呢個風氣，尤其喺軍政界特別盛行。話就話冇咗皇帝就係新時代，啲男人都冇進步過嘅。傳統係容許娶妾侍嘅，啲老婆都冇反對㗎。冇反對，係冇得反對，係為勢所逼。我大嫂佢都好無奈㗎，佢好愛我大哥㗎。女人都係冇話事權，所以我好嚮往西方國家嘅一夫一妻制嘅文明規定，一生一世淨係愛一個人，相伴到老。如果再娶多個咧，就係唔尊重個妻子啦。將來我結咗婚咧，一定會從一而終，絕對唔會三心兩意，更加唔會娶妾侍。呢個正正就係我對未來丈夫嘅要求啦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做得到㗎。係咧，你有冇諗過將來搬出去省城度住啊？我喺醬園嗰度做事，我點樣搬出去省城啊？咁你唔一定喺醬園度做事㗎嘛。萬貫園係我哋家傳祖業，如果我唔喺醬園嗰度做事，我邊度有錢養妻活兒啊？你可以揾份新嘅工作，我又可以出嚟教書，自己養自己，公一份，婆一份。邊個話女人一定要靠丈夫養㗎？哦，呢啲就係你講嘅男女平等啊？係啊，女人其實係可以有話事權㗎。雖然你係女人，只要你講得有道理，我一定會聽你支笛嘅。幅畫咧畫好咗啦，送俾你。呢個男仔咁官仔骨骨嘅，
係邊個嚟㗎？你睇清楚啲先啦。我嚟㗎。咁呢個仙女係邊個嚟㗎？你係話我畫得唔似啊，定係遊花園咁樣讚我啊？你真人靚過呢個仙女好多啊！我真人咧就冇呢個男仔咁官仔骨骨。你咁謙虛嘅，你知唔知畫裡面嗰對男女着嘅衫係咩意思啊？我知呢個仙女着住婚紗啊！雙雙，我記得你講過話，外國男女想結婚唔需要父母之名，只要互相喜歡大家就可以向對方求婚㗎啦。係㗎，咁你認唔認同啊？雙雙，如果你上次講嘅嘢仲算數嘅話，我而家想即刻向你求婚。等你揾到時候求翻先咧。我而家即刻去揾啦！你幫我睇住幅畫啊！喂！督軍大人，一陣間無論發生咩事，聽到咩聲音都好，都唔使上嚟。知道。知道。督軍大人，雙雙，我哋終於都可以獨處啦嚇！係今晚督軍大人都有排搞㗎啦，埋出去食支煙先。一支一包就差唔多。雙雙，你嘅曹英雄嚟啦！雙雙。就揾你做我替死鬼。雙雙，雙雙。督軍今晚都應該春風三度啦。喂，好似有啲唔妥。我去追，你上去睇。好。開門啊！我係大少，開門啊！果然入咗萬家，我喺度守住，你去守住後門，你去通知上級揾人嚟守屋。遵命。林少，喂，我殺咗人㗎！教堂鐘樓，我以為雙雙被刀棍強姦，我刀捅咗落去，跟住佢死咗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慢慢講啦。坐低先講，坐低先講。
我殺咗督軍啊！我殺咗佢啊！阿劉，你冷靜啲，原本將件事話俾我哋聽嚇。喂，我留低咗個陀螺。出邊有好多官兵包圍住萬家。唔好開門住啊！咩事咁嘈啊？大件事啦！阿南闖咗禍啊！佢殺咗督軍，仲留低咗一個陀螺啊！唔係啊嘛？咁點算啊？要打靶㗎！我猜四嫂女口水講過啦，我仔點會殺人啫？咁樣實會連累我哋嘅喎。阿媽，不如我哋喺後門走啦，好冇？如果我陣間行得慢嘅話，唔好掉咗一個啊！哎呀，咁點算啊？我哋係咪要出嘢走啊，老公？好心你哋唔好無知啦！而家唔係清朝啊，唔使誅九族㗎。豬一族都唔掂啦！大家冷靜啲啦，阿爸話佢應付到嘅。係啦，阿南咧，我唔俾佢出嚟住啊！我想搞清楚件事先啊！快啲開門！我要入嚟中下殺督軍嘅兇手，再唔開門，我哋就動用武力。咁點啊？再唔開門，高專員成隊兵開火開炮都似嘅喎。一入嚟就開槍㗎啦！喂，四叔，你平時咪話自己一打10嘅，出去頂住先啦。人哋開嗰啲係子彈啊，唔係雞蛋啊，點打啊？咩係咯？你唔見你老公出去嘅，我唔想守寡，老公你唔准出去啊！喂，唔係啦，不如叫阿南快走啦！走去邊啊？包圍晒啦！咁咪插翼都難飛。你全部冇喐！高專員，有啊！小姐啊，督軍俾人刺殺，我懷疑殺督軍嘅兇手就匿埋喺你哋萬家裏邊。快啲交個兇手出嚟，否則後果自負。係我殺㗎。殺督軍好大罪，萬啟山，你諗清楚先好認啊！一人做事一人當，督軍係我殺嘅。兇案現場喺教堂，點解你要走喺嗰度？我祈禱，我最近好煩，我個仔阿峰唔見咗，生死未卜。我萬貫園嘅家業我又守唔住，兩個細佬又逼我交出個當家。我好煩啊，所以我咪走去教堂嗰度祈禱，希望可以平靜下咯。你去祈禱，想求個平靜，但結果就殺咗督軍。件事係咁嘅，我祈完禱之後，我望住個十字架，我都仲係覺得我自己好煩。我有個習慣，我一煩諗唔到嘢，我就攞個陀螺出嚟玩，而且我隨身帶住個陀螺。後面我走去鐘樓嗰度玩，跟住我撞到督軍。你同督軍一個河水一個井水，向來無仇無怨，點解會殺咗佢？嗰個陀螺咧係我哋萬家曾祖爺傳落嚟，係我哋嘅家傳之寶。咁啱，督軍原來又中意，揸低就問我借俾佢睇，又話第一次見面叫我送俾佢。呢個陀螺雕工精美，造型古雅，估計有超過100年歷史。但係為咗個陀螺而走去殺人，值得咩？我唔想㗎。嗰個督軍咧，佢係都要搶我陀螺啊！呢個陀螺係我曾祖爺傳落嚟嘅嘢嚟㗎，係我嘅家傳之寶。我而家已經守唔住家業。如果我連家傳之寶留唔住嘅話，我點對得住列祖列宗啊？後尾走前之間，佢竟然揾支槍指住我冇辦法咪俾佢咯。但係我真係好激動啊！後尾唔知點解喺地下度睇到把刀，我咪攞把刀嚟捅死佢咯。堂堂一個督軍，竟然死喺手無縛雞之力嘅人手上，真係天意。今次事關重大，肯定會驚動中央政府，到時就會成立專案小組調查。
然後就押去省城嗰度審問。萬老闆，你好自為之。總言之，呢件事與人無關，陸軍係我殺嘅。嗰陣我啱啱殺咗督軍，我成個人驚到三魂唔見咗七魄，我跑翻嚟諗住揾大伯求救，我冇諗過要大伯幫我頂罪㗎，但係大伯話唔可以俾我有事，兼且專員已經趕到嚟萬家話要即刻拉人，大伯話是今晚行田，佢就剝咗我件衫衝咗出去幫我頂罪。我而家諗清楚，我要還大伯一個清白，我要去自首。唔得啊，阿南，你唔可以自首噶。如果你去自首，你要枉費大伯對你一番心意。係咯，大伯嘅犧牲係為咗保住呢個咁有前途嘅後生仔，你明唔明啊？二哥二嫂，你哋咁做會唔會太過分啊？你哋有冇理過大嫂感受㗎？如果出事嗰係阿張或者阿余，你會講咩？之前又話拉大伯落馬，跟住執埋個醬園，激到爭啲嘔血咁滯。而家又要大伯幫你個仔做替死鬼，你兩公婆嘅如意算盤都打得幾響喎。咁大哥欽點阿南做當家嘛？佢幫我頂罪，心甘情願啊嘛。咁如果阿南做唔成當家，咁咪揾阿張頂上咯。佢同嗰啲酒樓啊好熟㗎。嚇！咁我個仔佢就做當家咯。講笑啊！你個仔跛㗎。你個仔夠淨係識食落。夠啦！你哋嘈夠未啊？而家殺咗人啊！嚇！你哋唔諗辦法點樣去解救？仲喺度家嘈屋閉，你安樂咩？我哋一定要搞清楚成件事先，然之後諗辦法點救阿爸。都係我唔好。大哥幾十歲人，點捱得住審訊同埋牢獄之苦啊？我哋要諗辦法救大哥先得㗎。係啦，你而家冷靜咗落嚟啦，你將件事由頭到尾原原本本講一次。阿哥，你話你插咗督軍一刀，佢臨死之前就打暈咗你，咁你暈咗幾耐？唔知啊，我估唔係好耐嘅啫。咁你寫翻嗰陣時，雙雙喺邊啊？我寫翻嗰陣時，見唔到雙雙喺度。咁會唔會雙雙先係兇手啊？平時佢嬌滴滴咁樣，真係睇佢唔出喎。佢唔會殺人㗎，佢係天使嚟。咁即係當時只係得你、雙雙同埋督軍三個人喺度，但係雙雙見到你暈咗，佢冇理由走咗去㗎。佢梗係見到搞出人命，驚得滯，急急腳走咗咯。冇理由㗎，見到自己中意嘅人殺咗人喎，點會乜嘢都唔講就走咗去嘅啫？走咗嗰個唔會係雙雙，我好清楚佢為人。唔通嗰個真係唔係雙雙？我上到鐘樓嗰陣時，我見到督軍撳住一個女人，佢嘅衣着同埋打扮都同雙雙一樣㗎。督軍遮住咗佢個樣，個女人喺度反抗緊，佢啲長頭髮遮住佢塊面。咁即係話你根本睇唔清楚個女人個樣咯？咁我一心以為雙雙喺教堂嗰度等緊我㗎嘛。係你以為啫。個督軍咁多仇家，可能有人扮女人想殺佢咧。係啊，咁就弊啦。如果兇手係其他人嘅話，咁樣大伯咪做錯替死鬼咯。係啊，呢個小雀啦。哎呀，最緊要唔關阿南事先咯。而家所有嘢都係靠估，唯有揾雙雙問清楚，先會知道真相。去專員府問清楚雙雙，希望專員會幫我哋一齊查清楚呢件事。我將小姐安置喺城西間屋度，加派咗人守住，好安全，唔會有人發現。小心啲好，唔可以有任何差錯。如果唔係，我同你條命都會保唔住。而家嘅計劃雖然有啲變數，但係都係對我哋有利，起碼多咗個現成嘅替死鬼。嗱，總之我就唔想雙雙牽涉入呢件事裏邊。知道嗰日整暈小姐之後，我已經即刻將佢撤離，我就假扮成小姐，等督軍自己一個嚟到鐘樓，就係趁呢個機會殺咗佢。點知督軍中咗刀，居然有能力反抗，仲諗住殺埋我。好彩萬卓南咁啱嚟到，以為督軍想強姦小姐，就出手殺咗督軍。咁咪錯有錯着，但係都唔代表可以混淆勝券。如果南京政府正式成立調查專案小組，咁就有辦法。南京政府做嘢不嬲都好求其，我諗佢查得兩查就會不了了之嘅。希望係咁。不過有樣嘢我唔明，
明明係萬卓南攞刀插督軍，點解萬啟山會出嚟頂罪？唉，佢呢啲咁嘅老好人，實係唔想見到自己子侄有事，咪情願話自己親手殺死督軍。既然係咁嘅，我哋就做個順水人情，將佢交俾省政府查辦。但係佢話為咗爭個陀螺殺死督軍，呢一個理由會唔會牽強咗少少？省政府真係唔會懷疑。曹督軍呢份人恃住有軍功，喺軍政界向來橫行無忌，好大喜功，貪污斂財。根本出邊好多人一早就睇佢唔順眼，佢而家死咗，我相信大把人喺度燒緊炮仗，唔會有人關心佢係點樣死。更何況而家已經有個替死鬼，調查嘅人亦都落得早啲了結此案。咁又係，專員，而家督軍死咗，南京政府會派你去坐佢個位啊？而家最主要嘅就係處理好曹督軍嘅死，唔可以俾人抽後腳。知道。專員，我大伯係無辜㗎，係我用刀插死督軍，你要拉就拉我啦。其實成件事裏邊有好多疑點㗎，希望專員你查清楚，千祈唔好冤枉好人啊！係咯，必要時我哋萬家可以幫手揾個真兇出嚟，還我哋萬家一個清白。雙雙小姐喺邊啊？可唔可以見下佢啊？小姐去咗省城，佢冇理由走咗去㗎，佢咗省城邊度啊？唔通我妹去邊度都要同你哋交代咩？高專員，阿南佢唔識分寸，你唔好怪佢。但係如果你方便叫高小姐出嚟嘅話，一切就會水落石出㗎啦。專員啊，雙雙小姐本來喺教堂等緊我阿哥，佢應該知道啲嘢㗎。你哋唔好拉埋我妹落水。萬啟山話自己親手殺死督軍，依家萬卓南又話自己先至係兇手，咁關我妹咩事咧？知唔知俾假口供好大罪？而家請食飯爭埋單啊！你翻等消息。如果再係咁糾纏不休嘅，你信唔信我可以將你哋萬家嘅人逐個捉翻嚟審問？專員請息怒啊！萬啟山好快就會押去省城審訊，件事即將會水落石出。專員，我哋想見老爺一面。萬夫人，佢係重犯，咁樣做係唔啱規矩。專員啊，你當做下好人啊！呢度你最大，通融下啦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就買個人情俾你哋萬家，不過只係可以俾一個人去見佢。做乜咁傻就認罪啊？喂，好在嗰個高專員唔信你啫，如果唔係就白費晒我心機啦嘛。我身為男人，點可以逃避責任？要大伯你幫我受罪啊！我仲係人嚟嘅。南啊，你唔使擔心，大伯我受唔到幾耐噶啦。你有解決方法？我個解決方法好簡單，我都年紀咁大啦，而且我都就嚟死啦，佢哋揾得住我幾耐？仲有啊，我係患咗絕症啊！點會咁㗎？大伯你咁好人，唔應該係咁㗎！你為萬家公公盡瘁，我要揾最好嘅醫生大夫醫你啊！太遲啦！你記住啊，你千祈唔好有事，你係我哋萬家嘅唯一希望。大伯，你一定唔會有事㗎。阿南啊，我知道你正直，你又勤力，我哋萬貫縣所有嘅事，未來所有嘅事都要靠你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啊？大伯，你咁樣做，我會內疚一世㗎。阿南，千祈唔好內疚。只要你守住萬貫縣，我就可以對得住列祖列宗。你要記住，你阿爹仲有四叔，佢哋幫唔到我哋手。阿峰而家又音訊全無，成個萬貫縣就靠你一個啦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小妹啊，佢細心又勤力，佢一定會搞好狀元㗎。我知道小妹好，但係佢始終係女人仔。我哋萬家係傳內不傳外，傳男不傳女嘅，冇其他人幫到我㗎啦。我而家唯一嘅希望啊，就係靠晒你㗎啦。
大伯，我唔知有冇信心可以搞好萬貫園啊！你一定要得啊！如果唔係，你點對得住我啊？大伯，既然你信得我講，我一定會盡全力搞好萬貫園嘅。二老闆、四老闆，契約書寫好。喂，你唔係啊嘛？萬貫園嘅資產連無減至起碼2萬喎，你賣15000？15000啊！廖老闆企硬呢個價我都冇計㗎。你冇計，平時最多計係你啊！呢個價錢你冇理由接受嘅，你係咪識夾棍啊？識夾棍？一場兄弟唔係咁講嘢你係嘛？我咁講嘢係因為你點樣害三哥，我見到嘅。你見到？而家大哥殺督軍件事就個個都見到啦。一旦抄價15000都冇啊！廖老闆仲唔打落水狗咩？佢而家唔係打落水狗，佢係打劫。唉，費事煩啊！賣就賣，15000啦。你要咁話？阿爸，4叔，嗱，有冇亂嚟啦？我哋已經決定買萬貫園㗎啦。斷人衣食，罪大惡極啊！咁樣四叔係唔會原諒你㗎。我都知你哋唔賣唔死心㗎啦。大伯叫我同你哋講聲，佢話將手頭上嘅股份賣晒俾你哋。大哥而家先肯放手？唔通想撲水疏通專員？大伯話半價折讓，就計2500萬。齊頭2000，就咁話啦。咪嗱嗱聲寫嗰份股份轉讓書啦。咪住，大伯仲有一個條件。點解全部都借晒嘅？你個巴渣妹幾時變咗喊包㗎？阿峰，阿峰你翻嚟啦！根本就冇走過，玩下你咋？成日都整蠱人，好衰㗎！唔好再離開我啦！師傅，喂，小妹，醬園都就嚟賣俾廖老闆啦，你仲喺度咁落力抹醬缸嘅？都對咗啲醬缸20幾年啦，邊個缸底有裂，邊個缸口有崩，邊個缸身有翻，我一清二楚。而家萬貫園都就嚟賣啦，咪當最後一次幫佢洗得乾乾淨淨，等佢靚靚仔仔，咁啊新老闆會對佢哋好啲嘛。你講到啲醬缸好似屋企人咁。係啊。萬貫園就好似個大家庭咁樣，我10幾歲入嚟呢度學師㗎啦，同啲師兄弟咧分埋一條通道，一齊揀豆，一齊洗豆，一齊煮豆，由學師啊做到而家，一做就做咗20幾年啦。你有冇諗過轉行啊？冇啊，冇諗過轉飯餐啊！我日日都聞住啲醬油味，如果有一日聞到呢啲咁親切嘅醬油味咧，我成個人都唔舒服。我都聞慣咗呢啲豉油味。如果聞唔到嘅話，周身唔聚財。係啦，萬貫園就嚟買啦，買咗之後你有咩打算啊？冇啊！我知你係一心一意等阿風少翻嚟。佢吉人有天相，係啦。你有咩打算？我話晒都係老師傅，佛山咁多醬園，我唔擔心冇人請我，大班學師係慘啲。我得半桶水，唔湯唔水咁樣。如果唔請佢哋咧，就真係要轉行啦。
不過仲有一個人咧，我仲擔心。伍小姐，你應該改口叫伍姑姐。伍小姐帶住阿君君寄居喺萬貫園嗰度，萬貫園賣咗之後，佢哋住喺邊咧？有寡母婆帶住個蘇蝦，真係拿手唔成世係真。我阿媽會照顧佢嘅。希望伍小姐揾到個好歸宿啊！原來嗰個公仔喺度啊！真係好啦，可以揾翻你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同君君要搬啦。雖然我唔知道我哋兩個會搬去邊，但你放心，無論我哋搬去邊都好，我都唔會抌低你。姑姐，你唔使咁早執嘢住啊！萬貫園要賣㗎啦，而家執定嘢都啱啦。費事到時搬起嚟，樣樣都拿手唔成世。姑姐，你知唔知而家買家係邊個？邊個做買家都好，我同君君都唔會有得留低嘅啦。未必，而家買家係廖老闆啊！白雞麻咩？咦，萬小姐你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廖老闆，有冇撞親你啊？冇，撞得好。睇你頭耷耷、眼濕濕，咩事啊？講出嚟就收家啦。不妨講俾我聽，睇我幫唔幫到你。我典當咗啲首飾，而家冇錢去贖。等錢使啫嘛，我緊幫到你。我哋坐低慢慢傾先。男人最怕就入錯行，我哋女人最怕就嫁錯郎。我老公一死，老爺奶奶就即刻掟我返外嫁。而家萬貫園又話要賣，如果真係賣得成，我恐慌，我連揾個瓦頂遮頭都冇。你咁多個大佬，一定顧住你噶噃。講起我嗰個嘅阿哥，為咗爭家產，日日都絞盡腦汁，更加唔會理我呢個阿妹啦。天無絕人之路啊！你一定要到貴人嘅。好似我啲咁不幸嘅人，你點會有貴人願意幫手啊？你眼前咪有一個咯，我照顧你。真嘅？用我廖華安牙子當金使，包你有大屋住，食得好，着得好啊！有好多妹仔服侍你啊！你要我嫁俾你都得嘅，但係我都有少少要求㗎。我想要萬貫園1成嘅股份，因為咁樣我個心先至會踏實嘅。1成股份，1成有1成啦，唉。咁樣口講都無憑嘅，不如我哋立章字據啊！係好啊，好啊，冇問題啦，冇問題，你話事。嗱，咁你放心啦。廖老闆，呢邊。廖老闆，請坐。邊坐啊？嚟，廖老闆，飲杯茶先。做咗正經嘢先。正經嘢先好啊！夠爽快，爽快得嚟，個人又夠淡定。嗱，呢啲咪叫大將之風咯。冇錯冇錯。阿九啊，早買早着啦。咪係咯，阻住我哋玩食術。成班唔三怪，放清兵入怪。廖老闆，轉讓契約書為你準備妥當。嗱，麻煩廖老闆你過下目，睇下有冇咩問題。一切華洋交國，包括未列入清單內之一切買賣物品，既與受讓人無關。咩叫做未列入清單內之一切買賣物品？
咁做生意梗係有買㗎啦。咁你簽約之前已經賣出咗嘅嘢咧，你當然唔會列喺清單裏邊啦。仲有你呢度寫到明咧，係做屋係唔賣嘅。咁我點知你哋會唔會賣乾賣淨，剩翻得個殼啊？你放心啦，我哋為你準備好㗎啦。呢度係寫清楚晒我哋萬貫園所有財產嘅清單。你老闆啊，均均真真，你老虎都要點清楚啊！點？我老虎家隻蟹都點。寫田產貨倉應份，幾多個醬缸，幾多擔黃豆都算啦。柴房剩翻幾多擔柴，幾多把柴刀，廚房剩幾多芝麻豆，都寫埋落去。係㗎，我哋所有嘢咧都白紙黑字咁寫清楚嘅。做生意咧最緊要就係咧均真、童叟無欺。冇錯啦。咁使唔使茅廁幾多個馬桶都寫埋落去啊？係喎，漏咗啲嘢。唔使。既然係咁，唔知廖老闆仲有咩問題咧？成本咧就睇勻晒啦，應有則有。咁就好啦，不如簽約咧。唔簽得。老婆，你死佬啊！發咩瘟啊？關數把聲做妾侍？冇啊，誤會咋？唔會。呢度寫到明啊，採佢做妾侍啊，仲要俾萬貫園1成股份隻狐狸精。我打佢先得！一日未簽約，呢度一日都係萬家㗎，唔准你嚟啊！情感淡淡仍然細膩，餘香好等以後回味。時光釀造成熟各種秘技，每雙手改寫名數傳。